大家仲記唔記得我哋以前有啲豬車、牛車啊？可能你唔記得佢個樣，但嗰陣味你一定記得，因為真係好臭啊！咁啊，至於隔離呢一張黑白相咧，就係我哋70年代咧嗰陣時，尖沙咀碼頭火車總站搬嚟紅磡站時候咧所留低嘅一張航拍圖。咁我哋以前嘅火車總站咧係喺尖沙咀碼頭噶嘛，咁當時紅磡咧都仲係一片荒蕪嘅，初搬嚟嗰陣。但係經歷咗幾十年嘅發展之後，我哋擰翻轉頭一睇就會見到啦，係新舊對照啦。咁喺新嘅左手邊咧，我哋會見到就係今日嘅紅磡站啦，有一個好似機場咁樣嘅新翼大頭喎。留意下呢一個流線型嘅拱頂，望下頭頂先，我哋就喺新翼嘅位置啦。而右手邊一架咧係電動嘅列車，咁而家啲列車咧主要都係採用電力嘅。呢個係嚟自韓國製造嘅九卡車，唔單止咧會去羅湖、落馬洲過關，仲會過海去埋金鐘同埋會展嘅啦。咁講緊紅磡咧，大家其實又知唔知道？其實紅磡站唔係叫紅磡站㗎，佢本來有個更加架勢嘅名字係叫做九龍，冇錯啦，叫做九龍站或者九龍火車總站啦。因為呢度以前係直通車嘅終點站，我哋以前有車係會直去北京、廣州同埋上海嘅，所以呢度一開始係叫九龍車站，作為區域性嘅終點站。咁而家九龍站喺邊啊？大家？邊度啊？九龍喺元芳，有咩線可以搭？除咗東涌線，仲有條咩線話？機場快線，冇錯啦。機場嘅地位係咪重要過我哋先？所以我哋喺1996年嘅時候咧，就要 downgrade 變成紅磡，將九龍呢個名咧就讓俾機場快線用啦。咁咧喺時光隧道最後咧，大家仲會見到咧有兩個好的色嘅嘢嘅。咁左邊呢一盞咧叫做地燈，大家比較少見嘅，通常會喺貨場啦、車廠啦或者調車區見到。咁係一種嘅信號燈啦。而呢個40係一個速度限制標記嚟嘅，因為我哋以前嘅火車係手揸唔係自動嘅，所以咧都會喺一啲關鍵嘅位置，例如係彎位、斜路或者係交叉嘅坡口位啊，都會有呢一啲嘅速度限制標記，等司機知道咧佢最多只可以揸幾快，保障翻大家嘅生命安全啦。好啦噃，咁我哋離開時光隧道嚟到第一個區域鐵路解碼。咁喺鐵路解碼呢一度咧，我哋咧就準備咗好多同車站啦、車廂啦，又或者係我哋嘅路軌有關嘅各種嘅設備。咁咧，因為實在太多啦，我都精選幾個俾大家認識下啦。首先呢一個咧係市區人或者廣東人比較少見嘅，就係輕鐵鐵路啦。輕鐵咧喺西北地區、新界西北地區先有嘅。咁我哋會見到咧上面咧有個路線 number 或者個地鐵啦，寫住小康定啦。大家知邊度？原來輕鐵嘅路線 number 咧又唔係求其作嘅喎，係有得解嘅喎。5字頭嘅路線一定係來往屯門區，6字頭嘅路線一定係來往元朗區。咁7字頭咧？天水圍。你哋係西北居民啊？唔係，但係你都識喎，好嘢啊！7字頭就係天水圍嘅分區號碼啦。除咗睇路線，我哋成日仲會睇嘅就係鐘啦。咁以前咧，我哋冇嗰啲智能手機嘅年代咧，主要咧都要靠手錶或者睇大時鐘嚟知道時間啦。咁呢個鐘有咩特別咧？佢係瑞士俾我哋嘅，咁啊叫做 Rado 鐘，瑞士雷達公司生產嘅時鐘。佢唔單止係一個鐘，仲係一份送俾全香港人嘅禮物。點解我會咁講咧？我哋睇下呢啲報紙先。哇，46年前嘅啦噃，1978年啦。當時我哋地鐵準備通車啊嘛。咁於是咧，瑞士雷達公司咧為咗宣傳咧，佢哋係世界上最準確嘅報時系統。於是咧就同我哋有個合作啦，就係由佢贊助俾我哋所有地鐵站嘅呢一啲嘅雷達鐘俾大家去睇時間。咁每個地鐵站咧都可以同步報時嘅，而呢個系統咧價值係當時嘅港幣200萬。我哋使唔使俾錢啊？1蚊都唔使俾，因為係佢 sponsor 我哋嘅作為一份禮物。不過一開始個音冇咁型，一開始係咁白色圓形鐘。咁啊去到90年代咧，我哋 upgrade 咗，咁啊換咗個 fashion 呢個外殼，就變成銀色嘅雷達鐘啦。不過加加埋埋都行咗40幾年啦，係咪啊？所以咧而家有99%嘅鐘咧都拆咗換做 LCD 電視機㗎啦。咁所以如果大家有機會咧喺舊車站仲見到嘅話咧，同我影張相啦。因為 Rado 係做錶㗎，鐘嘅話只有香港有，係獨一無二㗎。好啦。咁我哋平時搭車咧，除咗睇鐘咧，都仲有樣嘢要睇嘅，就係路線圖，係咪啊？而家嘅路線圖咧就眼花繚亂啦，好多站好多顏色啦。咁但係原來以前嘅路線圖可以好簡單嘅喎。不如後邊嘅朋友，我哋行上前少少睇睇呢一張幾多年前嘅路線圖咧？有冇人知啊？一眼睇得出幾多年前啊1998年。收嘅。98年，唔止。遲啲㗎啦，呢張係2002年嘅路線圖，點解可以一眼睇得出咧？冇錯啦，一眼睇得出。右邊嗰條紫色線咧，哇，成條唔見咗喎！原來將軍澳人咧喺2000嘅時候咧，都仲要翻山涉水先有地鐵搭嘅。去到02年啦，我哋咧將軍澳線打通咗。咁自此之後咧，觀塘藍田人咧就唔可以直接過海啦，因為下一站唔再係鰂魚涌啦，係油塘站要轉車啦。咁至於左手邊小朋友，你哋最中意嘅迪士尼樂園咧，海洋公園咧有冇啊？冇啊！原來要去到
05年打後先有迪士尼樂園站，海洋公園站更加要等到去2016年啊，南港島線通車，我哋先有㗎。咁所以咧，我哋希望咧就將呢20年嘅路線圖，呢度係02年啦，咁嗰邊咧有張2022年嘅路線圖，咁俾大家對照翻咧，睇下我哋呢20年嚟香港嘅發展係有幾咁神速啦。咁一路再向前行嘅時候咧，呢度有一個好值得影嘅燈號啦。呢個咧似咩形狀啊？大家係咪似一個交叉啊？呢一盞就係平時大家唔會見到佢着燈嘅緊急停車指示燈啦。一定要撳咗個緊急停車掣咧，佢先至會斬燈警示司機停車嘅。所以大家平時千祈唔好撳，喺度影相好啦。呢個鐘有冇住東鐵嘅朋友啊？有冇人認得啊？呢一個火車站嘅大時鐘咧，以前好大個掛喺嗰啲火車站嘅咧，就係呢一個啦。一樣都係瑞士製造嘅，叫做瑞士國鐵鐘。咁佢同巴勞鐘除咗一黑一白之外咧，有個好大嘅特色就係佢有支秒針，而呢支秒針佢只會行58秒嘅啫。嚇，咁咪唔準時咯？少咗2秒喎，點解啊？佢喺嗰度終點會停2秒。係啦，冇錯啦。點解要停2秒咧？原來咧呢2秒咧就係俾佢去校正個時間，確保佢成個 area 嘅瑞士國鐵鐘咧都係同步報時嘅。咁所以咧佢會有2秒鐘嘅停頓，個鐘只會行58秒嘅啫。咁你覺得我講法啦？我哋司機見到佢0秒開車咧，係咪已經遲咗啦？你見到0秒先至推個桿，咪遲咗嘅。所以司機會趁呢2秒起步，咁架車就真係做到準時開出啦。啊！呢個好啦噃，又係時候攞起相機、手機啦，大家。呢個有冇印象啊？有之前機械式反應顯示屏。咁我哋以前咧冇電視機，冇 LCD 幕，點樣話俾乘客知下班車去邊度開幾點啊？唔通我舉牌咩？你都睇我唔到啦。咁所以咧喺月台嗰度咧，我哋都會裝設呢一啲嘅機械式反應顯示屏。咁具體嚟講咧，我哋會將每個目的地同埋每個數字咧整成上下2塊鐵片。當佢需要去更改嘅時候咧，就會向前反動。所以呢啲機唔單止會有畫面，仲有啲好似拍子嘅啪嗒啪嗒聲咧，就係咁樣嚟㗎啦。除咗呢部機，下面仲有4個圓圈，藍黃紅綠。呢啲圈咧，大家喺樓下咧可以睇啲火車喎。我哋啲火車咧都掛咗企咗個圓圈，咁小朋友可以話翻俾我知，到底我哋掛咗邊隻顏色啦。咁我哋各有功用啦，掛喺車頭車尾係俾我哋嘅司機或者維修員工咧知道架車嘅情況嘅。例如藍色係咩啊？可唔可以出發啊架車 ？Not to go 啊嘛，即係唔可以出發啦。No brakes 添喎。剎車系統失靈，咁通常咧我呢啲車係維修車嚟嘅 ，training 就訓練緊。咁 Scotch block 係咩嚟嘅咧？呢個字咁難明嘅係咪啊？其實簡單啲咧就係咧，我哋喺個車轆嗰度攝咗呢啲木條，或者我哋叫做一個叫做指動攝嘅嘢啦。點解要攝木條咧？因為唔好睇架火車咁重，只要佢喺斜路、剎車失靈或者大風嘅情況下咧，架火車係會沿住路軌自己上走嘅。即係例如話，今日架車喺站見，聽日架車可能喺沙田，所以咧我咧為咗確保啲車咧唔會上走咧，都會攝呢一啲木條咧喺個轆度，咁啊防止佢自己流走啦。不然佢應該會上咗大鑊。這個還挺搞笑的。咁啊嚟到咧，大家日常生活比較容易接觸到嘅部分喎，就咩嚟㗎呢啲？紙皮石。紙皮石、車人底色，全部都係港鐵站啦，係咪？講又講，我哋去呢度站，我唔計輕鐵，我哋有幾多個重鐵站？大家知唔知道？哇！56個。大聲啲。99個。冇錯啦，我哋而家 total 已經有99個港鐵站咁多㗎啦。咁咧嚟緊會有第100個嘅，就係2028年通車嘅古洞站啦。港鐵香港除咗港鐵站多，仲有啲咩多啊？港鐵就啲顏色好多咯，係咪啊？我哋呢度見到有好多唔同嘅顏色啦，但係大家有冇諗過點解港鐵站要整到5顏6色？點解唔好似日本咁，唔好似歐洲咁？我哋有個圖呢個設計，點解要整到5顏6色？係咪為咗俾網紅打卡啊？方便俾人認，方便俾啲人認。冇網紅㗎嘛？方便俾啲人認。點解要整顏色方便？有啲人唔識字。冇錯，70年代香港唔係人人有書讀，唔係個個都識字。我同佢講叫佢喺油台站落車，我寫完俾佢睇，佢都唔明。咁我哋點解釋俾佢聽好啊？答案就係將每個車站整成唔同嘅顏色啦。所以一開始喺觀塘線咧，你留意到咧係一站一色嘅。好啦，去到80年代啦，我哋嘅車站變多咗。咁就自然唔可以再用呢種方法嚟分析㗎啦。於是有到新嘅系統嚟幫啲車站定色咯噃。例如咩咧？喺人流多嘅車站、終點站、轉車站，通常係紅色鮮色嘅。有咩例子啊？中環、旺角、荔景、荃灣係咪紅色啊？大家好啦，話第二類咯喎，地理位置類。小姐後面嘅炮台山站喺山入面嘅，所以係綠色。呢一邊嘅土瓜灣站，大家可以伸手摸下，呢個係真嘢嚟嘅。土瓜灣站喺海邊啊嘛，所以係淺藍色啦。海洋公園咩色啊？大家？淺藍色。點解海洋公園係藍色啊？因為同海有關。海洋公園啊嘛，佢唔喺海邊，你俾藍色佢啦。金鐘都係藍色嘅。咁黃埔係咩色啊？大家？綠色好似黃綠色。綠色。唔係嗰個藍色。
係啦，你我飲唔到啦。黃埔係藍色唔係黃色㗎。點解黃埔係藍色咧？黃埔人都唔明嘅，因為黃埔喺有黃埔花園之前係船廠嚟㗎，同埋佢喺海邊，所以咧我哋尊重翻個歷史咧就配淺藍色加紫色俾佢啦。咁仲有一個例子就係乜嘢咧？第三類就係、真係跟個名嚟，明唔明啦？黃大仙咪黃色咯，藍田咪藍色咯，仲有全香港最靚嗰個站係咩站啊？彩虹站一定要係彩虹色啦，冇錯啦。我哋基本上咧會咁樣咧，當啲車站咧分咗唔同顏色嘅，咁啊俾大家咧了解一下。咁穿過咁靚嘅車站牆之後咧，我哋終於嚟到正展廳嘅部分啦。咁喺正展廳呢一度咧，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展櫃啦，每個展櫃咧都講緊唔同年代嘅故事。不過因為有太多嘅關係咧，我都介紹唔晒，咁啊精選幾個俾大家認識下先。首先係制服。咁咧制服咧，嗱大家翻工係有工作服，翻學係有校服，我哋當然都有制服啦。咁啊以前嘅制服咧，大家會見到咧都係比較我哋叫傳統啲嘅，恤衫、西褲、打呔、大帽，膊頭仲要有花有柴嘅。例如4柴係站長啦，3柴係主任啦，1、2柴係大家平時見到嘅前線職員啦。咁至於我咧，我而家係 part time 啦，所以我就係廢柴，所以冇柴，係啦冇柴。咁但係咧呢個衫有個唔好處嘅，就係咧太容易同紀律部隊撈亂。同埋咧，我哋做嘢嗰陣又唔方便，有時要跑噶嘛，係咪啊？咁我哋撳住啲冇跑咪好辛苦咯。所以大家會見到咧，我哋慢慢演變嘅時候咧，就由黃埔啦，去到我哋07年嘅時候咧，就兩鐵合併咧，就換咗以黃色為主嘅新制服。點解又係黃色？因為黃色就好似漆黑中嘅螢火蟲咁，夠鮮明、夠耀眼。咁我哋咧就希望大家咧用黃色咧，就更加容易揾到我哋啦。喺右需要嗰陣，除咗呢個站，呢個站係咩站啊？大家？的士站有冇留意迪士尼站嘅車站職員咧，通常唔係着黃色衫㗎，佢哋係着翻咧以迪士尼風格為主嘅制服，配合翻迪士尼嘅環境。咁所以咧，佢哋 keep 住咧都係用緊呢一套咧，我哋叫 jacket 式嘅制服嘅，唔着婚紗翻工啊！呢個影相用㗎咋。唔知呢度咧有冇人咧？會喺啲新站啊、新線通車嗰陣咧，就走去搭頭班車嘅。通常咧，你哋去嘅時候咧，都會有紀念品派俾你哋噶嘛。係。咁但係派紀念品或者賣紀念品呢個傳統係幾時開始嘅咧？喺我哋頭班車真正嘅頭班車嘅時期已經開始㗎啦。呢一張就係全香港第一張嘅地鐵飛，1979年9月30號發行嘅。呢一張地鐵飛，你當日揸住佢，可以無限次來往石硤尾站到觀塘站，因為我哋當時嘅 network 咧係得咁多嘅啫。不過呢張飛都要索價10蚊㗎，小朋友平唔平啊10蚊？嗰陣時好貴喎，就而家比啦，梗係而家就好平啫，但係當時係一啲都唔平㗎。當時搭地鐵大約只係1蚊左右，即係你要用10倍價錢先可以買到呢一張嘅首日通車紀念地鐵飛啊！咁至於喺呢一邊咧，我哋咧仲有另一間鐵路公司嘅歷史啦，就係九廣鐵路公司。1910年成立嘅九廣鐵路公司，營運3條鐵路線，包括馬鞍山鐵路、西鐵同埋東鐵。咁而家西鐵同埋馬鞍山鐵路就變咗屯馬線啦。咁而埋咧，佢哋咧都喺07年咧就同我哋合併咗成為一間公司㗎啦。而喺呢一度咧，呢啲牛龜咁大部售票機，各位大朋友仲有冇印象啊？小朋友你冇岌頭啊，你唔係搭時光機嚟㗎嘛，你冇印象㗎嘛 ？OK。嗱咁但係咧，呢啲售票機咧同而家有咩唔同咧？我哋而家啲售票機咧就撳站㗎嘛，以前就唔係撳站㗎喎，係用價錢分級㗎喎，個半就個半，2蚊就2蚊，而且不設找續。咁如果得2蚊硬想買個半飛點算咧？通常隔離係有部橙色嘅找錢機，俾你搶咗錢之後先至入錢買飛嘅。但係次次都買單程飛，好煩㗎嘛。所以嚟到80年代，我哋就出現咗通用儲值票啦。揸住通用儲值票，你可以一次過咧搭地鐵、搭九鐵，唔使分開買2張飛，不特止用同一張飛就可以係咁搭車，搭到入面冇晒錢為止啦。上面有個面值50、100、200蚊啦，代表你可以搭幾多，即係入面有幾多錢啦。咁你 keep 住搭車搭到冇晒錢為止就 OK 啦。不過有個問題，假設呢張飛而家只係得翻1毫子，我今日喺藍田站入閘，我要去上水玩，咁我要收6、7蚊啫嘛，或者1毫子啫喎。你覺得我出唔出到閘？出唔到。出唔到，但係飛保錢係咪？係出到，係可以出得到。肯定。你成日用啦，美城優惠係咪？記得咁清楚。嗱，當年有個好正嘅優惠嘅，叫做美城優待。總之你唔係去羅湖，唔係過關，唔係搭頭等嘅話咧，都可以享用到。就係最後一程車唔使補錢就會俾你出閘。咁所以當年有好多人咧會善用呢個優惠嘅。呢張飛有效期有半年啊嘛，咁我用剩1毫子2毫子，咪收埋唔用咯，買張新嘅。更甚嘅有啲人會點啊？買個車票度抄低自己用幾多錢，計到最盡，咁啊慳最多。咁但係咧去到1998年咧，我哋就冇咗通用儲值票啦。點解？因為有全新嘅嘢出現咗。八達通有咩功能啊？大家？搭咩俾錢都得。唔係，最重要方便睇一下得。
可以充錢。係付錢啊！有得付錢咁，我咪唔使要美情優待俾大家咯。咁咧喺呢一邊咧，我哋咧有一啲同員工有關嘅物品，咁都太多啦，精選兩樣俾大家認識下。首先呢一張咧係李兆祥先生當時作為我哋地鐵嘅辦公室助理啦，所借俾我哋睇嘅糧單。咁當時嘅糧單大家都會見到啦，已經係全英文㗎啦。咁佢當時揾到嘅人工咧係1159蚊。咁對比起2蚊一張地鐵飛嚟講咧，呢份人工就算係好唔錯㗎啦。至於呢一邊咧有一張仲耐歷史嘅，就係九廣鐵路英段管理局，或者係政府時期嘅九廣鐵路局啊，所留低嘅一張嘅員工證。不過呢個員工咧，佢嘅職位咧非常之有趣喎。首先咧，佢個職位名咧就叫做司爐，司機個司，鍋爐個爐，唔知佢做咩係咪？我哋睇埋英文先 ，fireman 啊，火車有消防員，點解火車有消防員啊？哦，唔係消防員。當年嘅火車咧，除咗有個司機要揸車之外咧，即係火車仲有個人叫咩？北炭係咪啊？冇錯，北炭呢個人就係 fireman 啦。咁所以咧，如果佢而家仲做緊呢份工嘅話咧，會同而家嘅消防員嘈交啊！知唔知點解啊？消防員而家做咩㗎？救火，開着火。係加火，越旺越好啊嘛，所以佢哋應該傾唔到偈。咁咧，我哋咧再向前行咧，會留意到咧喺一邊嘅展櫃咧會 show 咗我哋咧地鐵年代嘅一啲文宣品啦，例如車站指南啦。喺嗰邊咧就唔係燈嚟㗎喎，呢啲原來係廣播器啊！我哋準備咗個廣播迴廊，右手邊大家行埋去，企喺下面就會聽到一啲取消咗嘅港鐵廣播啦。而喺左手邊嘅廣播咧就俾大家耳仔去旅行嘅，因為咧我哋香港雖然叫港鐵，但係其實我哋喺澳洲、英國甚至係中國內地都有我哋嘅鐵路線，例如北京啦、深圳，杭州咗俾大家聽下啦。杭州好多人喎。好啦，斬頭嘅白球。及待同呢一架車影相啦。咁我想問下大家，呢架車真定假㗎？真車不推翼斬，推翼斬落嚟㗎。唔係㗎，呢架係真係服務咗大家30幾年嘅列車嚟㗎。PS 推翼斬落嚟。做嘅第一代嘅地下電列車高程加務列車，我哋叫做 M Train。咁但係呢個 M 咧係揀乜嘢咧？原來係解咧，佢一開始係白頭嚟㗎嘛，去到01年我哋翻新咗，變成現代化列車。咁所以咧個 M 咧就係解 modernize 嘅意思啦。咁但係咧翻新咗都好啦，有樣嘢冇變嘅，呢個係咩嚟㗎？標誌。地鐵嘅標誌，大家知唔知道地鐵嘅標誌有咩意思啊？係咪求其畫嘅2個括弧1個洞咁樣啊？有意思嘅，記住啦，上括弧係九龍半島，下括弧就係香港島，中間有直線代表我哋係海底隧道或者地下鐵路。我哋希望用地鐵將九龍同埋香港連接埋一齊。至於括號嘅意思咧，就係希望咧我哋地鐵嘅網絡將來可以延伸到去港島同埋九龍嘅左右兩邊。我哋做到未啊？大家數下先，觀塘線、港島線、將軍澳線、荃灣線，其實我哋做到咗㗎啦。咁我哋同呢個地鐵影完相之後咧，喺嗰邊咧仲有第一代嘅地鐵控制中心，俾大家咧認識下咧我哋嘅地鐵大腦係點樣運作嘅。睇晒呢個 area， 影晒靚相啦，就誠邀各位搭扶手電梯升降機落去，再同4架嘅列車烏蠅頭、柴油火車、黃頭火車，仲有雙層直通車聚舊啊！咁我導賞到呢度為止啦，剩低嘅時間交俾大家自由瀏覽，有問題隨時再問我，多謝晒。